一出羅湖關就見到新怡旅遊嘅工作人員，等我行埋去問問佢先。咁我話俾佢知，我參加嘅係盲盒團1號期之後，佢就指引我去導遊道啦。原來今日係女神節，女士們都可以收到花嘅，真係夠晒細心啊！跟住我哋人齊就去上車，部車係幾新淨嘅雙門旅遊巴士，司機大佬都有幫客人搬行李。上到車之後，靚女導遊馬上就派每人1支水，接齊人正式出發，睇得出大家都好開心。澳媽家姐第一個景點深圳園博園，舊石上面呢個字應該係綠色嘅綠字，然後我跟住帶隊一齊去睇靚景。園博園呢個公園真係好大，目的地到達，真係成個大園都係花，好多人慕名而嚟打卡影相。參觀完之後，澳媽家姐第2站行程就係我哋就去到餐廳食飯。餐廳喺一間酒店入面嘅，所以去到嚟俾人嘅感覺係幾唔錯嘅。跟住大家一齊入電梯上2樓，等電梯嘅時候見到呢一排樂器都幾有格調。餐廳嘅整體裝修都幾唔錯，就係一個高級酒樓嘅裝修風格咯。揾翻自己嘅團友先，開飯。聽導遊講呢，我哋中午呢一餐喺廣府地道點心宴，咁我哋期待一下有咩食先。真係好驚喜啊！今晚入住嘅酒店喺光明福朋喜來登酒店，入到大堂就見到啲工作人員扮哪吒，團友們都去晒揾佢哋影相，就連扮入住嘅工作人員都喺扮緊爐炳。酒店大堂還有桌球同埋桌面足球可以玩啊！大家最驚喜嘅喺我哋還可以嘆酒店自助下午茶。返到房間，又準備要食酒店自助晚餐，還有好多時薪。紅酒、啤酒、汽水都喺任飲。今日我就食飽玩飽滿足晒，晚安咁多位。第2日食飽，早餐睇埋靚仔健身之後就離開酒店。我哋今日第一個景點就喺去摘粟米，真係第一次親身體驗摘粟米。最驚喜嘅係新怡還要送每人3條水果粟米帶返屋企，好多團友都摘得好開心。跟住我哋嚟到另外一個景點，一大片金黃色油菜花田。今日中午餐嚟到呢間鼎湖鵝莊食中午飯，導遊話今日中午可以食到光明3寶之一嘅光明乳鴿，搞到我食指大動啊！最後我都忍唔住要問下大家今日食得開唔開心啊！最後我化身做記者，問下大家感受先。
哇！咁多位朋友，今日食得好唔好啊？滿唔滿意啊？滿意。覺得今日晏晝飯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OK 喎，好食喎。你最中意食邊個餸？全部都中意食。全部都中意食。嗰個蝦鵝，嗰個鵝係咪？係好多團友都話嗰個鵝正嗬。係啊，啲飯真係啲汁入晒味啊！生魚片，炒嗰個魚片，好食啊係。好食。整個行程落嚟，我哋奧馬家姐滿唔滿意 OK，呢個盲盒團，大家玩得開唔開心？開心，驚唔驚喜？驚喜。好正嗰個嗰間酒店係好驚喜。係啊，嗰啲你話啲導遊姐姐好正，好盡責㗎，又盡責，又温柔，阿緊又温柔，Yoyo又好，又漂亮又美麗。